終於入手到呢個 double Q 啊，即係 quantity 啊個 full saber 啊，大家睇啦，就係2024啦，雲限啊，哦，正，咁啊為大家開聲啦，咁啊有幾個形態，一個咧就普通啦，一個咧就兩個佛旗啦，咁呢個咧就我想整嘅就係第4個形態啦，即係呢個封面之作啦。咁啊花啊全新嘅幾套裝備，咁嘅就係咁靚嘅好啦，咁我唔講啦，咁啊 check 個本體喎，都係全新未開過的，咁啊都係全新冇開過嘅，哇，好似出爐咁啊！咩係冇 set 嘅，咁啊扭一扭俾大家睇下啦，關節都好緊嘅，Double OQ 嗱後邊都寫咗啦，同埋呢個位都睇到係 Double OQ。就係咁嘅。呢個形態都幾 OK 嘅，或者呢個形態入得啦。咁啊，齊晒咁多件嘅，咁啊冇缺件啦，冇缺件。咁啊，總共幾多頁咧？咁啊18頁嘅，搞點樣裝啊？